前兩日喺大眾點評見到肉肉大圍新開咗天婦羅，本身諗住去食嘅，因為平時食開都知咩價位，同埋都應該有質素咁啦，但係有啲遠。跟住一 search 見到，原來 Coco Park 都有間唔錯。一嚟俾個茶先啦，跟住然之後見到啲師傅啊，佢哋都係比較認真，同埋服務都係比較周到。同埋啲嘢食飯同埋湯啊小菜都有唔標嘅，咁佢又有唔同嘅醬汁同埋嗰啲孜然咁啦。嗰個鹽咧有孜然都幾正，係咪地溝油嚟？不過唔理啦，見佢咁清應該食唔死嘅。而家整緊我嗰個，所以我影低。一開始都冇乜期望，見佢咁樣撚兩嘢抌落去，油溫都唔係好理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呢個價錢最緊要啲食材咧。嗱，講真，食落去係有嗰個味嘅，即係佢未必係新鮮，但係佢冰鮮解凍完都仲有嗰個食材味，即係唔算好唔新鮮咁咯，都算唔錯添。咁炸落咧，嗰個衣食落咧，咁就早啲講啦。比較 soft， 比較 juicy， 同埋睇落好似好油咁，實質就唔係話好油。你話佢算唔算正宗咧？我覺得未必。不過如果呢個價位咧，佢口感又唔錯咧，食落又幾新鮮，即係幾唔錯嘅味道咧，我覺得都幾值得推介嘅。講句老實嘢啦，大概咧就等於以前香港成日乜鬼嘢連鎖過江龍嗰啲天婦羅，但係你諗下，真係高質素嘅天婦羅喺日本食都唔平。咁你話普通少少喺香港嗰啲嘅話，其實 food court 水平好鬼油益，好鬼難食。咁你預佢呢種就係挨近以前嗰啲200蚊香港天婦羅水準嘅。講翻食評先，隻蛋咧係幾滑嘅，有蛋味嘅，溏心味有嘅，係少少偏熟。個湯就清清地、甜甜地，但係都有麵絲湯味。個泡菜咧就偏甜嗰類嚟嘅，但係都好食。最正係呢個花椒魷魚，黐線！佢呢個又唔食，但係好乸好食，係有花椒味勁香嘅醃嗰啲好正。但係睇下啲炸完咧，啲魚咧入邊都係水分充足嘅，唔差嘅，兩款都係嘅。同埋佢衣你一睇就知都偏腍，佢個汁咧同個柚子鹽咧都的確幾好，同埋個汁冇日本食嗰隻咁濃咁甜咯，即係都易入口嘅，即係就算唔算話特別好天婦羅，可能都覺得幾好味。再嚟睇下。我又再 feel 多次，真係好味，食到奀晒腳咁。係啦，我今日就係食呢個啦。咁啊，另外仲可以再加嘅。最撚正咧係我見到佢仲有啲牛扒，唔知好唔好味，下次再試啊！大家會試到其他唔同嘅天婦羅，中意食天婦羅嘅朋友，想睇我探店試服，或者睇下有冇啲咩補妝店啊，記得訂閱。